收到來信啦，有一位地產界嘅絕色美女 KOL 咧就話佢屋企嘅前輩咧浸浴嘅時候起身咧想瀟灑埋嚟咁樣，企起身喎，但係將個扶手咧就轉窿啊嘛，上螺絲啊嘛，就驚整爛件瓷磚啦，整爛件雲石啦，又驚轉窿之後咧破壞咗防水啦、漏水啦，咁有冇方法解決到咧？冇問題嘅 ，Let's go。呢一類扶手結構一般都好實淨，不過咧就要用長螺絲或者拉爆螺絲固定。如果要用膠，我會加大底部嘅黏貼面積。今次我就用咗不鏽鋼片。首先我哋會用沖孔機喺不鏽鋼板上面咧打孔。呢一類加硬嘅底帳咧，要轉一個窿咧，分分鐘要用好多支轉嘴㗎。而家我哋就用 WMRCC03 第4代拉釘頭，配合我哋一木電批做埋個拉釘啦。今次我哋會用我哋呢一隻超強力膠做示範同測試俾你睇。我而家就黐戶外嘅，咁首先要點做咧？抹一抹，抹乾淨咗佢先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就再要敲一敲佢，睇下裏邊係咪實心喎。基本上咧擺咗上去咧就可以放手噶啦。咁乾咧，因為係受力位，都需要俾24小時佢，咁先可以乾到噶。24 hours later。實力測試啦，乾咗1晚之後，呢度淨係用膠黐住啊！記得好耐之前啦，有個 AA 膠嘅咧黐住頂帽就黐上去啦，就我差唔多200磅嘅人試試佢。你哋幾磅啊？100零200磅啊？咦，我都100零200喎。呢隻膠講緊400公斤啊！我哋兩個都係400啫。點咁樣稱得我哋起？不妨試一試，真嘅咯。好。喂，絕色美女，搞掂啊壇嘢，試完一啲都唔喐啊！咁你可以幫前輩裝翻個扶手啦。唔識做唔緊要，條片拉咗，下次開翻嚟再睇翻噶啦。喂，睇緊片嘅你，記住分享俾你有需要嘅朋友，同埋留言俾我哋啦。我哋下次見。喂，導演做乜 pan 㗎？冇 pan 㗎喂。仲有一個情況就係自己或者屋企人啊腿部受咗傷啊，咁短時間咧需要一個扶手去沖涼，好翻之後就可以拆咗佢，不留痕跡。成塊卡板都整得起，都係點咗2點嘅啫。咁而家我就示範點樣將個膠清走佢啦。一把戒刀就好容易將個膠清走㗎啦。